我同我老公呢就結婚十幾年啦，因為我哋屋企呢係前幾年先起屋嘅，就欠咗啲外債。我老公佢工資呢又冇高，公我呢豬啊，多謝一直等你。咩叫公豬啊？工資即係我哋平時啊，我知啦知啦，唔好意思，工資。係啊，咁你笑乜鬼啊你？唔好意思啊。我呢就係講我老公呢，我就心想搞生意仔嚟做嘅，然之後我同我老公呢係喺碼頭嘅城市喺度打工嘅。我而家呢就同我個同事喺度夾伙做緊生意㗎。夾伙做生意啊？嗯，咁我先講講我哋而家嘅情況咯。嗯，因為佢呢就喺我哋依家工作嗰間廠呢係做管理嘅，就係管埋廢品個。廢我哋品先嚟做。嗯，我哋就揾人承包呢間廠嘅廢品，然之後呢就賺中間嘅差價。哦，我當時呢就負責紙皮嗰啲嘅，嗰個男嘅呢，佢又唔知點知偷咗啲計個金屬咯，然之後又俾個老闆個舅仔發現咗。偷嘢啊？係啊，然之後我嗰個同事呢，佢就同個舅仔即係求情咯，因為佢放我哋一馬啊嘛。然哦，之後咁你俾人發現咗啊？咁唔關你事噶，你個舅仔即係唔係你個同事有問題啫嘛？你有冇做先？如果有做，佢死梗噶喎。我冇做啊，但我同佢夾伙做嘢啊嘛。你做乜嘢啊？你做紙皮係咪？嗯，咁又唔關你事噶，佢捉入去踎啫嘛，又唔係你捉入去踎喎。但係當時呢，我嗰個同事呢，同佢老闆即係舅仔求情咯，因為佢放我哋一馬。咁唔然之後關你事噶喎，唔關你事噶喎。但係我當時你係咪有呃稱啊？我冇呃稱啊。你冇呃稱啊，唔關你事噶喎。但係我又即係講我都怕咯，因為我同佢夾伙做生意噶嘛。然之後佢又叫我去陪嗰個舅仔幾晚喎。一開始呢，我係咪應承㗎？你口靚個，唔係好靚嘅，唔係好靚嘅啫，咩嘢叫你陪啊？我都唔知啊。然之後佢又嗌我嘛，講我如果冇陪佢就要去坐監。然之後即係我都爆出嚟喎。你又唔會坐監嘅，你混個小律啊嘛。如果佢要坐監，唔關你事噶喎。但我唔識啊嘛，小妍姐姐，因為講你新年大頭係咪咯？我又唔想俾人哋呃我坐監係咪咯？我又好驚我。你新年大流，唔想俾人哋呃你坐監啊？捉你去。係啊，所以我又怕屋企人知道，同埋村裏面人知道就，唔係幾好聽啦，不得了啊！所以呢，我就應承佢陪咗個老闆嘅舅仔啦。嗯，咁但係你咁死啦！如果咁樣嘅話，係啊，但係我同你講話，小妍姐姐，嗰個男嘅真係好變態個。啊，我次次去到嗰度，佢都會虐待我。然之後呢，佢仲帶隻狗去睇。啊！我真係好狂啊！佢帶隻狗去睇住你啊！係啊，然之後呢，佢仲叫嗰個狗去錫我喎。咁你唔好講呢個問題啊！咁你如果係咁樣嘅話呢，你就堅決要拒絕啊！如果唔係你死梗噶嘛！我好怕嗰隻狗對我圖謀不軌。你然之後呢，我驚嗰隻狗啊咬我嚿嘢出嚟。我冇辦法拒絕啦。阿小妍姐姐，唉，唔好意思你仲喺度聽？我係馬想去，我而家都密接手到定，我馬想去嘅。但係嗰個老闆嘅舅仔又拍咗我好多嗰啲不雅嘅視頻。我你係驚住佢靠咗你靠嘢出嚟啊？
佢講我如果咪繼續同老班舅仔落去嘅話，佢又將嗰啲圖片啊發俾屋人睇，但係我又馬上俾我老公知道啊，佢一知道嘅話，我真係將我浸之籠個，真係煩死！你連翻上嚟啊！你